Tell me why, how am I gonna lose? If I'm prepared to throw the peach and have you catch it so I never have to bruise. What am I doing? Thinking you're right. What are the chances? What am I like? I'm unusually polite. If you wanted my attention, I'm all in, no hesitation. I'm feeling fuzzy, hazy, maybe out of the light. Hello everyone and welcome to 今晚夜色都幾靚噃嚇，球場上面觀眾席嘅景色咧，亦都同夜色一樣啊！大家都係準備好迎接一場緊張刺激嘅賽事啊！賽前嘅氣氛係夠晒啦，不過而家主賽先至上台噃，開波咯！英格蘭對挪威。耶馬咧係西班牙嘅希望啊！我諗佢應該有機會喺右翼自由發揮下啦。呢個係咪最啱佢踢嘅位置呢？其實佢慣用腳就係左腳，咁但係除此之外，佢可以發揮速度過人啦，加上比波嘅能力同埋自信，永遠都係好有威脅、好有睇頭嘅一個球員嚟嘅。睇俾唔俾到個靚波先，成功過到人啦！尼高奧拉利，角球機會啊！今場波第一個角球出現啦，迪勤懷斯開俾近嗰個斷針引線啦，係咪要起腳咧？入網！ the goal scorer for England after 6 minutes is number 20, Cole Palmer. 啊，都幾出乎意料喎！ 唔係一個好兆頭啊！雖然話一場比賽任何時候都應該要全神貫注啦，但係呢個時候粗心大意咧，就似乎係特別衰。好，搶咗個波啦！幾靚喎個走位！基利安麥巴比，非常之好啊！卡馬雲加、基利安麥巴比，接應隊友從後傳俾佢嘅一腳波。 安斯干沙、高爾彭馬、目標達成啦！即刻攞翻個波先，俾波穿過去啊！有射門機會啦，入啦！一開始就撳住對手嚟踢。 咁嘅情況，我相信得一個結果嘅啫。單對住龍門，最緊要就係冷靜啦。龍門係想擋佢啊，擋唔到啊！ Harry Kane. 英格蘭領先2球咯。呢段時間佢哋每一個動作都好有威脅啊！希望能夠單刀狀態，費明路比斯入啦，追到差1球咋？哇！自己大波過咗3、4、5、6、7關之後，仲要自己射埋，真係神乎其技啊！佢可能有諗過啦，之前咧遠距離咧就起腳嘅，不過既然有能力突破對手防線啊，梗係帶埋個波去龍門口先入啦。挪威追翻一粒，更加咧係想再接再厲啊！一個入球啊，令到成場波唔同晒啦！哇，俾到球隊好大自信啊！馬高斯辛尼斯成功解圍啦！ 將個波分落邊，機會嚟啦！入得好靚啊！再拉開多一球，呢個入波可以用完美嚟到形容㗎。冇人諗到會咁樣射法㗎，其他球員都 O 晒嘴啦。情況唔同晒咯。唔知領隊會唔會諗住喺呢度決一勝負啦嚇？我就覺得應該咁做啦。好波，祖迪
比寧咸射門啦！要救到呢球波，你估咁易㗎？唔錯喎，good job！哇，幾乎係俾人推開嘅噃。艾寧哈蘭德可能有機會啊！艾寧哈蘭德功虧一簣啦。嗱，佢次次落場都係咁有自信嘅，啲隊友真係要學習下啦。亞歷山大亞諾特幾腳嘅短傳啊！一啲都唔簡單啊！係界外球啦！迪勤懷斯夠硬淨啊！個波咧而家喺基利安麥巴比腳下，艾寧哈蘭德比克福特救得靚，個反應時間相當之快啊！佢嘅預測力真係好好啊！第一時間解圍啊！個波喺基利安麥巴比腳下，呢個角球冇嘢睇啊！話都冇咁快，由呢邊場去翻嗰邊場。喂，機會嚟咯，好大機會啊！完全唔收油，對手都未知發生咩事，經已話整多粒啦。The goal scorer for England. 過得未？射得有靚，睇佢有波入啦。嗱，呢啲咪冇輪咁冇咯，唔單止有腳法，仲有速度，最後嗰下更加係酷爆啊！夠晒冷靜。睇下佢哋順到咧，夠晒冷靜啊！一腳就踢走咗。高爾彭馬，英格蘭有機會反攻，揾到空位，有個好嘅位置啊！好接到球波啦！拉舒福特仲唔諗住俾喎，好似唔知道呢個世界上有隊友咁啊！英格蘭喺上半場踢得唔錯，半場休息咧，相信可以放鬆下啦。馬高斯辛尼斯、迪勤懷斯、費明路比斯過唔到啦。高爾彭馬呢球有機會啊！接得你入唔入啊？嗱，呢個波真係狀態差些少啊，都會救唔到㗎。犀利咯！呢球波咁都救得到嘅。唔係呢位龍門啊，輸咗啦！係佢哋今場第2個角球啊！好高啊！哇，咁都撲到！呢個突破嘅嘗試都唔錯噶，不過最後做唔到咁解嘅啫。英格蘭嘅第3個角球啊，對手到而家咧都仲係得1個角球啫噃。起腳射門啦，射得冇乜力喎，真係諗得太多嘢啦！安東尼哥頓踢佢前面啦，升高一作，準程度唔夠啊！基利安麥巴比、 There will be 3 拉 minutes 舒福特 added time. 基利安麥巴比、祖迪比寧咸、高爾彭馬，咦，哈利簡尼攞到波啦！迪勤懷斯、基利安麥巴比成功突破，球證鳴笛，宣布上半場結束啊！領隊都可能冇諗過會有呢個比數啊，好似做咩都掂晒咁啊！哇，犀利！比賽不過係過咗一半啫，已經咧兩隊係相差3球啦。不過呢個比數會唔會維持得耐呢？我哋睇埋落去啊！比賽重開，過咗啦，埋門一腳，哇！太大力啦！
佢似乎覺得淨係得佢自己可以幫隊波捲土重來喎。艾寧嘅哈蘭德起腳射門，救得靚啊！明明射門之前停低個波真係冇龍咁冇噶啦喎，難怪佢咁後悔啊！今日第2個角球，飛起咗啊！頂唔入噃。安東尼哥頓有1個入波，哇！佢今日真係好 fit 喎，肯定諗緊可唔可以冇此氣法啦。睇佢今日咁嘅表現，我諗佢好大機會做得到啦。哇！防守夠晒硬淨啊！但半恩、迪勤懷斯個預知能力真係好啊！做得好啊！迪勤懷斯、安斯干沙、拉舒福特、卡馬雲加、基利安麥巴比，佢哋係得到個界外球機會。唉，呢個波掟得曳啊！發緊夢咩？高爾彭馬，靚啊！又俾佢攞翻個波啦！呢個走位 OK 㗎，不過祖迪比寧夏，俾龍門一個好大嘅挑戰噃。唉，呢個失手，我諗佢今晚啊發惡夢都似。第4個角球，華基爾雲迪即刻大腳解圍，犯規啦！夜馬。基利安麥巴比，哇，體能好足夠啊，要加速啦！基利安麥巴比射啦，高爾彭馬俾佢過到啦，甩開咗，喂，把握機會啊！哇！呢球波啊救得一流啊！呢球咪睇到佢個人突破能力有幾高啦！英格蘭第5個角球，跳得夠晒高啊！哇！守門員啱救到，艾寧哈蘭德成功咁撳走佢啊！算係好準嘅一球啊！艾寧哈蘭德傳咗去左邊，基利安麥巴比攞到波啦嚇！基利安麥巴比，佢嘗試射啊，個結果都幾令人失望啊！起到腳射門都係好事嚟嘅，不過呢啲射波就龍門一啲都唔驚。嗱，去射佢，夠晒穩陣。自己咁樣後邊搞啲咁嘅嘢，直頭係送禮啦！成功把握咗一個意外降臨嘅機會啊！仲輸緊2球啊！不過有冇機會追翻上嚟咧？傳去側翼，企啱位，接得好好啊！有位俾波啦，傳波睇嚟係預錯咗喎，呢個會係龍門球。一腳嘅射門，哈利簡尼射入，呢球靚啊！真係相當之神奇啊！簡直好似遊花園咁啊！呢球波啊，認真夠力水啊！哇，網都俾佢射穿啊！哇，呢球真係犀利喎！射波嘅本人啊，相信都非常之滿意啦。場波都經已好似已成定局嘞噃。亞歷山大亞諾特咧就攞到波啊！亞歷山大亞諾特背住個龍門都好地地嘅，一轉身就俾人打荷包啦。安全起見啊，清咗先啦。
摩西斯卡些度、拉舒福特大波前進，華基爾雲迪即刻睇得一清二楚啦。即刻啊搶翻啦！個波係拉舒福特腳下，安斯干沙冇雞聲喎。馬克古希截走咗個波，艾寧夏蘭特、高爾彭馬，如果打得穿呢，呢個機會嚟㗎。迪勤懷斯傳向左翼位置啊！艾寧夏蘭特、亞歷山大亞諾特、亞歷山大亞諾特、華基爾雲迪即刻睇下有咩選擇先。想要個波，個波又嚟唔到。迪勤懷斯得返5分鐘咋？摩西斯卡些度、費明路比斯、祖迪比寧咸，睇佢把唔把握到呢個機會先。哇！領隊都鬆口氣啊，因為呢啲反擊咧隨時輸死人嘅。拉舒福特、卡馬雲加，傳咗俾空氣。高爾彭馬傳得好，接得好。 2 added minutes have been indicated. 試下射啦，救得好喎！呢下撲救唔簡單啊！攞到個界外球。球證睇一個標之後就吹雞完場啦。英格蘭踢咗一場大師級嘅賽事，對手可以話防不勝防啊！簡尼攞到今日全場最佳。